從來冇諗過方浩文咁樣嘅咯。其實我最近咧打街機耽誤咗我玩卡，自己一個人咧睺啲細路仔咧未放學嘅時候，校鬧鐘起身，有咩行開啊？我就好想打。你點樣去開始接觸？真係中咗張靚嘅卡，係喺搭緊飛機嗰陣，見到咦靚靚地喎，隔離嗰人話哇，跟住我就哇！玩卡嗰種開心就係在於分享快樂。旅行嘅時候就見到呢兩張咯，咁就玩得好好啊！呢係度 Pikachu 踢波，我中意啲肥嘟嘟嘅，肥嘟嘟啊！呢個真係，所以佢後邊全部都係 old bag。哇，好靚啊！哇好差呢個反應。只要相信。 And it's not your fault。Hello， 歡迎嚟到 Pocket Cast。大家好，我係 Kenneth K， 我係 Leslie。我哋今日咧就請到兩位嘉賓友上嚟咧，同我哋一齊分享下佢哋收藏 Pokemon 珍藏嘅故事啊！就係 Jade 同埋 Charmaine。好，你哋帶咗啲咩珍藏上嚟咧？今日係哇，你先啦，不如咁啊喺我咁少嘅話，咁就等我獻醜先啦。唔係啊，千祈唔會分享嘛。中意大家。所以我淨係帶咗4個呢張我第一啦張已經好勁。咁哇，你呢張唔獻醜啦，呢張好勁喎。因為其實好得意啊！我中意 Charizard 同埋 Dragonite 啦，咁所以我就呢兩個我係去買嘅。哦呢兩張，因為呢一張 Charizard 其實近排咧個價值都非常之高啊！佢只係出咗短短半年㗎，但係佢已經係非常之珍貴而家。所以呢個所以你唔買得幾好係咪？勁嘢嚟㗎，你嗰啲真係。手要入幾多啊？呢個我記得好似3000蚊度咯。 喎，升咗3倍咯喎，呢個好似係而家差唔多1萬啊！係好似係咁呢張我好似係2200蚊度咯買呢一張 Dragonite。但係呢一張個畫風都好靚，係啊，呢個好 cute 我啊！都中意 Dragon 同埋佢啱先新加入 Pokemon 嘅世界，因為都係近排先include 咗呢個嘅 Mega Dragon 出嚟嘅係。And then 因為我中意Pikachu 啦，咁我又中意睇波啦，咁所以我有一次去日本旅行嘅時候就見到呢兩張咯。畫得好好啊！呢度 Pikachu 踢波，咁我覺得呢個好 cute，咁所以就買咗呢一兩張。其實呢兩張我都冇見過個真身嘅，我係個都第一次 promo 嚟見到。呢個係 promo 嚟㗎，係啊係啊，佢係 XY 年代嘅 promo 嚟嘅，呢個係。好靚呢個。好靚喎！所以你嗰啲唔細㗎，勁嘢嚟㗎你呢啲。同埋佢呢個暗示呢隻閃紋咧係仲即係我喺17年嗰時 XY 年代先至有嘅星星型嘅閃係啊係啊呢個紋，之後就冇出過呢個嘅唔 Holo。知大家見唔見到？係啊，而家冇再翻出過啦，已經係呢個閃紋。佢係有啲暗閃嘅成張卡都有。其實 Pokemon 係好多代都係出咗好多唔同嘅 Holo，其實係即係跟住 Old Back 就係啲 cosmic 嘅。係咯，同埋因為嚟緊又就嚟 World Cup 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好似幾 cute 喎，好似可以值得收藏下喎，咁所以就呢兩張咯。好靚喎！So this is my little 已經唔同㗎啦，你啲4張都好，就已經係勁過晒我哋嗰啲嘢㗎啦。冇。小明勁好多喎，你嗰啲好多嘢喺度我唔喎。係啊，我係因為我係都係初頭爆卡開嘅，咁但係之後就覺得爆卡好似失望感高啲啦，咁所以就直接買咯。咁但係我就冇阿 J 得咁叻，低價入高價收，我就差唔多咁樣咯。最緊要自己中意眼光開心啫。眼光嘅夠快啊！頭先我已經睇過晒。係啦，咁我就有呢只啦。Bubble Mew Bubble Mew 啦，咁 Bubble Mew 其實買嘅時候咧，呢一張其實我覺得真係好抵買嘅，因為其實佢出廠嘅時候咧，佢有少少花，佢有少少花痕嘅。其實佢喺中間嗰度係睇到有少少水線。哦，咁但係咧我買嘅時候580咯。咁然之後，但係而家 grade 咗，佢攞到10之後咧，就變咗8-9千蚊。 8-9千蚊咯，係咯，差唔多8-9千蚊，係啦。咁我就覺得呢一張係最好㗎啦，呢個入手。咁但係其他嗰啲咧，我就係自己爆出嚟嘅。呢度張 BGS 喎，佢真係自己 grade 定係買嘅 BGS 嗰張係？邊張啊？呢張 Homo 遊戲呢張張 Homo 呢張。呢張係買㗎。係哦。呢張遊戲，呢張係嗰陣時有個遊戲 game 㗎嘛。咁然之後就佢係我就叫佢做 Pokemon and Friends 啦，因為啲即係最第一代嗰啲角色。
佢係嗰一代嘅御三嗰一代家，嘅御三家，個嗰代御三家朱子嘅。嗰代。咁朱子嗰代，咁我就即係由朱子開始起打嗰個 switch 咧，咁就開始打起，咁我就所以對佢哋就比較熟悉啲咁樣，咁所以我就覺得有一種感情喺度，咁就覺得佢哋係好朋友嚟嘅，咁樣咁係好朋友，同埋佢幫我打咗好多 champion 翻嚟嘅喺機嗰度，咁所以我就買咗佢啦。即係呢個貓貓怪咁樣，佢都進化咗之後嗰啲招式我都好中意咁樣啦。咁呢度裏面有邊一張係自己特別中意或者係特別有感覺嘅咧？你咁多嘅 grey card 喺度，特別有感覺嘅其實係呢一套啦。即係因為呢一套咧係基於點解我會買咧，就係因為我之前有個小朋友嘅生日，咁佢又好中意 Pokemon 卡嘅，咁我就諗住喺自己啲 grey card 度攞一張送俾佢做生日禮物啦。咁嗰陣時我就揀咗 Pokemon and Friends 嗰張，同埋 Charizard 嗰張係乜嘢？第一張嘅太晶噴火龍。咁然之後我就諗住Pokemon and Friends 有感情喎，咁咧就揀咗 Charizard 啦。點知原來嗰個價咧 Charizard 係升到癲咗咁樣啦。我嗰個小朋友有 keep 啦。我希望要 keep，希望佢冇整爛佢啦。好有愛啊！但係呢個舉動係啊，咁但係我又 OK， 但係即係又有少少覺得心靈空虛，咁就即刻走去揾翻 Charizard 同 Mew 打交嘅呢一 set。呢一 set 都靚嘅，因為呢一 set 係來自Three Star 天地萬物嘅其中2張卡嚟嘅。我就覺得好靚咯，但係其實我覺得睇卡咧就好似睇畫咁樣咯。你係人嗰個眼光都唔同嘅，但係最緊要自己中意就得咯。即係自己覺得佢靚咧，你就會即係佢升唔升，你都會咁中意佢嘅。我又想問下 JW 啦，其實係你點樣去開始接觸或者中意 Pokemon 卡？其實係我其實全部好多都係俾我朋友影響嘅，即係第一次都係佢哋買咗先嘅，跟住就話一齊開下啦，睇下佢哋成日都話你有咩 beginner's luck 嗰啲啊嘛，咁我未開過，咁佢就話你開，咁開完第一包就咦幾得意喎，咁咪繼續開下咯。我記得第一次我係真係中過一張靚嘅卡係喺飛機搭緊飛機嗰陣時咯，開到出嚟我已經唔記得咗嗰張係咩卡，唔 sorry 我啲名我唔係好記得，但係一張 Pikachu 嘅嘢嚟嘅。嗌出嚟啊！當有啊，跟住唔係已經開始，因為我唔係好識嗰啲卡名或者佢係咩類型嗰啲，總之我見到咦靚靚地喎，咦好似有啲嘢喎，應該係有啲嘢啦。跟住我話點啊呢張係咪？跟住當你隔離嗰人話哇，跟住我就哇 what 咁樣，咁就跟住我就記得喺個飛機度，因為我好驚我冇嘢 protect 嗰張卡啊嘛，咁我又要揾下啲 passport 啊，唔知點樣攞啲嘢包住佢攝住佢，我話好好袋住佢先，咁所以即係我覺得係嗰個過程同埋個 excitement 幾得意咯，咁所以我就一路會中意同啲朋友一齊去開咯。過關食 custom 一開就哇，即刻抌人，冇啊，梗唔擺啦，我攞翻出嚟啦，過之前擺第二度啦，又一路好似 treasure 咁樣要攝喺啲嘢度。但係開卡嗰個開心同興奮就係因為有朋友側邊咧，大家嗰個 energy 就會好高漲，好開心嘅。係。同埋本身嗰個 vibe 就係一個好開心嘅 vibe。唔知點解咧，我覺得咧玩 Pokemon 卡嘅朋友仔咧都有顆善良的心咧，係會想對方中好卡㗎。你唔會話見到人哋咧中唔到卡，你會開心，即係你反而係人哋中到卡，你會哇好戥佢開心咯，即係會好開心。即係所以其實玩卡嗰種開心就係在於分享快樂咯。係啊。一陣間我哋同佢一齊分享快樂。好啊。係啊，因為上面我都想問下，咁你係點樣接觸咧？同埋我聽聞你好似咧，你唔係淨係儲卡嘅喎，你都有打機，甚至打街機喎。其實係啊，我其實我最近咧因為打街機耽誤咗我玩卡嘅時間，我少咗玩卡，我呢輪少理咗佢哋啦。咁我就打街機出去打咁樣啦。咁其實我玩咗1個月唔夠咯。1個月唔夠，大家留意下，呢啲黑卡係好勁嘅，其實最高嘅稀有度嚟㗎，最勁嗰啲 monster。其實我覺得其實我咧就嗰日咧就打中咗一隻 Mew 啦，Mew 其實好難打嘅。咁然之後咧，我有一日咧就出去咧撳草叢嘅時候咧，又撳中咗一隻 Mew 出嚟喎。咁我又 double Mew，然之後隔離個男仔咧見到我之後咧就利誘我咧，佢就 trade 卡啦。佢就 trade 咗呢一隻俾我，呢一隻係我個小朋友好中意，所以我就都同佢 trade 咗。哦，
呢一張 Arceus，但係其實 Arceus 咧講嗰個打嗰個能力咧，就真係同 Mew 咧爭一大橛。如果我有2張 double Mew 咧，但係有時你做 collector 啦，你又會真係好想儲齊一套啦，咁所以你就會話啊好啦，我同你交換啦咁樣，咁你就令到自己個 collection 咧可以齊備啲咁樣咯。咁我應該係爭1張定2張，我就可以打齊啦，我嘅任務就可以完成。呢一隻街機咧，你係用呢啲卡去擺落部機嗰度去打嘅。係啦。3張咁打，3張咁打啦，咁同埋你要跟翻個屬性啦。其實我都有啲似要讀書咁樣嘅。咁你就譬如你打嗰隻綠星，佢係火系咁樣，咁你就要出水系，你就要可能3隻 Intellion 咁樣嚟到打佢一隻咁樣咯。即係如果你好熟啊，佢真係好識玩呢個有 tactic。好癲啊！我從來冇諗過方浩文係會打機打到咁勁添㗎，係咯，係咁樣。方浩文係咁樣，令到大家認識大家更加多。係好癲啊！真係我覺得，我真係好癲，因為我都係自己一個人咧，睺嗰啲細路仔咧未放學嘅時間，校鬧鐘起身，落去練啦。報住佢因為係真係12好多小朋友排隊玩㗎。因為好多小朋友你又唔忍心咧，霸住部機唔俾佢哋玩，佢哋企喺後邊放學着住校服咧，然之後企喺度望住你咧，你係會好想企起身俾佢玩㗎。阿田可唔可以？你可唔可以行開？你可唔可以行開啊？我就好想打咁樣，咁然之後有啲佢阿媽咧，即係會都嘈埋一份咧。你會唔會讓個位出嚟俾佢？然之後我就有試過呢個經驗之後咧，我讓俾佢打，我讓俾佢打。咁我就之後我就校鬧鐘，朝頭早嗰啲佢哋翻晒學去打咯。咁你冇同其他小朋友去交換啲卡？有啊，同埋佢哋好犀利嘅，即係其實佢哋係好勁嘅，佢哋有晒佢哋自己嘅攻略去打。咁你如果見到啲勁抽嗰啲好犀利嗰啲人咧，最好就即係跟住佢哋，然之後咧就請教佢哋。同埋有時唔夠卡咧，就問佢哋可唔可以借卡俾我打呢一鋪啊？因為我唔夠呢一個卡勁㗎嘛。咁佢哋都好願意幫你嘅咁樣咯。你大概幾多歲到啊？9歲。所以你要同一個9歲嘅女仔話一個10零歲嘅男仔同佢傾，喂，不如我哋連機打，我哋機會大啲喎咁樣講。咁然之後佢就話好啦，撞1兩鋪啦咁樣，即係因為 by random 㗎嘛，咁所以就即係所以佢會同你打1兩鋪，如果冇嘅話佢就會走咯。但係有時打到嘅話咧，好彩咧，大家就會擊掌咯。即係大家都中咗張6星卡，然之後就哇擊掌。因為嗰部機如果你兩個玩家同時間一齊玩咧，係有機會出啲勁啲嘅 Pokemon 可以捉嘅。係啊。咁同埋你如果遇到嘅話咧，你兩個一齊打係易打過你一個人打嘅。冇錯。咁你有冇試過俾9歲嘅即係僆仔拒絕你啊？冇喎，佢哋好好喎，佢哋又即係會覺得佢哋冇年齡歧視人。冇。姐姐同你一齊玩。佢係會覺得喂，睇下你啲卡啦。咦，你啲卡呢張卡都好喎，你有呢張我冇喎。即係大家喺度研究會傾偈，即刻變翻做好似大家係同等嘅。然之後就淨係講緊嗜好咯。所以嗰個境界係同埋學你話齋，佢頭先咁講就係玩開 Pokemon 嘅個個都會有愛嘅。係好有愛㗎，有 common language 㗎。係有啊。係啊，我想問佢哋會唔會好似以前細個時我哋跟機點樣去跟機咁樣㗎？有冇啲？有跟機，佢會拍你咯。哦，咁樣。我而家跟緊機㗎，咁樣咯。哦。提醒你要讓翻個位出嚟。係啊，嗱，我而家跟緊機㗎，咁然之後你就會自己醒目，可能打多幾鋪俾佢玩啦，咁樣即係都唔會死霸喺度，即係大家都有個即係莫名嘅禮儀喺度嘅咁樣咯。我想問，其實你哋兩位中意啲乜嘢嘅 Pokemon 係最中意？我好似留意到 JW 嗰啲片入邊，我見到 Snorlax 喺個畫喺個掛咗屋企度。哦，係啊，我中意啲肥嘟嘟嘅。我中意 Snorlax。Snorlax 都好 cute。其實冇，我全部都覺得好靚，因為我覺得即係好似你咁講啦，全部好似畫體畫咁樣咯。即係有時你一開出嚟，啲嘢全部都好靚喎。咁所以係咯，屋企都有幅咁樣嘅畫，跟住肥嘟嘟嘅嘢都中意啊。我記得最近拍一條片就係你哋成班唱歌，跟住然之後調翻轉唱嗰個咧，戴咗太陽眼鏡，跟住幅畫就喺上面咧。係啦，喺個廳度咯。係。一係黃尚英，你好似咪講你自己中意邊隻Pokemon 喎？
我死啊！我好雜不楞太多㗎，我太多啦，因為我係覺得每一隻咧，由佢哋細路仔嘅時候咧，再進化咧，每一個階段佢哋都有佢靚嘅地方咯。即係我最初中意就係 Scorbunny、Cinderace，然之後 Charizard 我又中意啦，阿 Mew 我又中意啦，Pikachu 我又中意啦。都係爽爽下，所以係啊，係好中意，因為覺得佢哋好可愛，同埋有啲打機嘅時候咧，培養咗感情咧，無極泰來咧，我又係好中意，但係就從來都冇抽過無極泰來嘅卡。其實佢係可能有啲嘅 characters 唔係每一次都會有出，或者都好少咯。其實係要揾翻啲舊卡過嚟。因為用嗰隻無極泰來幫我打爆咗部機啊嘛，咁然之後我就好中意跳龍咯，咁但係就從來都冇抽過佢嘅卡咯。係啊，要揾翻嗰啲卡，要揾咯，係啊。咁我帶咗兩張卡嚟嘅，咁啊呢一張大家都見過㗎啦，呢個就係梵高比卡超啦。咁呢張卡對我嘅意義特別大，就係因為當年我真係親自飛過去博物館嗰度攞呢張卡翻嚟嘅，再自己攞去 grade 嘅。所以呢張卡我相信我點都唔會買㗎啦，因為呢個真係對我嚟講太有意思啦呢張卡。好啦，跟住我第二張咧，呢一張就係比克提尼 V 卡啦。咁呢一張卡特別在就係咧，其實係上年你要去嗰啲官方嘅卡店嗰度打佢哋嘅官方比賽，先有機會去得到呢一張卡嘅。咁你就去咗打比賽？嗰個7月我係去勻晒全香港嘅卡店嗰度打咯。即係今日去旺角，聽日入大埔，跟住然之後後日又去觀塘咁樣打。每一場裏邊咧，頭嗰3名之外咧，佢亦都會抽獎俾啲落選嘅朋友咧，去有機會去攞呢張卡嘅。咁我都係符碌地抽獎翻嚟啦。咁你咧？其實我好中意儲 old back 嘅，其實即係96年至到01年嘅一啲舊卡啦，初代舊卡咁樣啦。咁我今日就帶咗一張咧，其實之後展覽都會帶出嚟嘅。咁呢張咧就係Neo 年代嘅 Neo 4年代嘅 Shining Charizard 啦。其實佢係一張有燙金嘅卡嚟，其實係咁呢一張咧就係 BGS 嘅9.5分啦。咁但係你話點解我已經儲9.5分咧？因為其實呢張卡咧係從來冇人 grade 過10分嘅。亦都冇出過 Black Label 嘅，咁所以全世界只係得9.5分，咁呢張卡亦得10張嘅。其實如果係9.5分嘅話，咁點解會咁難 grade 咧？就因為其實張卡咧，其實佢做個燙金噶嘛，咁嗰陣時代要做到個燙金咧，佢個紙質咧係比較鞋真少少，好容易會花嘅。一開包就已經都會花，其實係咁樣咯。咁所以就我係好中意呢個系列嘅，其實非常之中意咁樣。咁啊，好有 vintage 嗰種啊，好 vintage 呢個，所以佢後邊全部都係 old back。哇，好靚啊！所以啲 old back 咁樣，係啊咁樣。我就係中意儲呢啲舊卡啦。另外就係因為我知道你中意 Snorlax 啊，我都帶啲 Snorlax 俾你睇。我想講而家出街好驚咯，即係袋住呢啲咧，都係啊，好恐怖。冇俾人知，冇俾人知。外國係咁俾人打劫㗎嘛，打劫同搶。係啊，香港都有啊，而家開始。呢個係第一張嘅 Snorlax。好肥得多啊！呢個真係。第一個 Snorlax，呢個就係後尾佢再有重畫過嘅 CD Promo 啊。呢一張好得意啊！另外呢張就係壞人嘅 Snorlax，Rocket 嘅 Snorlax。好搞笑啊！係啊，好搞笑，好肥嘟嘟咁樣，其實係。我覺得我好比下去，佢哋啲卡好勁啊！嚇你梵高啲，其實我想講，我屋企都有一張呢一個嘅 painting 啊，因為呢張都係好靚咯。係啊，個其實都好中意梵高呢幅畫個畫風。我想問下，其實 grade 嗰個公價係咪250，但係有 up charge 喎而家？up charge 好似因為有啲某啲再貴啲嘅卡，佢哋會再 up charge。係啊，佢哋就會 up charge 咯。咁我都係第一次聽，因為我嗰張 bubble 就係佢哋 up charge 咗錢，然之後我就咦咩叫 up charge？佢話原來佢哋保底你係幾多500蚊美金嘅價值，如果再高過呢個或者以上，就要有個 difference 喺度啦。係啊。咁我覺得就係 grade 過好多次卡，同埋 grade 嗰啲超過500蚊美金以上嘅卡，所以先會有咁嘅 experience。我就有個咁嘅 experience， 我話咦係啊咁講，咁我話我 OK，咁即係都係好事嚟啦。咁係咯，好事嚟嘅，好事嚟嘅咁啊。同埋而家耐咗好多啦，要等成半年啊！如果係唔止啊！我嗰陣時我2月拎去，我等咗成差唔多半年或以上。哇，係啊！因為嗰陣時嗰段時間打仗定唔知點樣。哦，係。停晒啲嘢，同埋因為太多人一次過 grade 啦，而家個個都識一開完之後就即刻攞去 grade，變咗好大量個人都走去 PSA 嗰度，跟住佢哋都做唔切。雖然日本係有 grading centre 嘅，
咁但係而家就佢哋都係覺得好似美國好似鬆手啲嘅，係即係佢 Urban Legend 成日話咩攝啲美金落去啊，定係喺度逢喺啲 Christmas 前去寄過去咧，就會容易啲會 grade 到10分，因為個個趕住收工啊咁樣噶嘛。咦？有啲咁嘅 Urban Legend 好嘅 idea。哇！我哋今日咧就會開呢一紮嘅 M2A 嘅，其實係咁啊，睇下我哋想不如玩個遊戲仔啦。咁我哋試下睇一下 JW 同埋 Charmaine 可以10秒之內講到幾多嘅 Pokemon 嘅名，講中一個就俾一包。我已經出緊貓喺度。OK，我嚟㗎啦喎。係啊。 OK， 3、2、1。Tommy、Komala、Eevee、Pichu、Pikachu、Wooper、Pip 唔知咩 Look 咩 Squirtle 唔知咩 Rockruff、Chimchar、Tepix、Sneevee、Vulpix、Charmander 咩夠鐘！哇，好犀利！我睇下咩嚟㗎？唔係，俾啦！我哋唔熟英文名，所以我哋 OK 嘅。OK。哇，幾多包？我哋數下幾多包。你呢度都有，你都好多包喎。係啊，好叻喎！我啱啱頭先驚我使乜開多包，即刻開得合要。朗呢個係一個朗讀遊戲。 7、8、9、10、11、12、13、14。哇！犀利！我嚟咯。OK，準備3、2、1。Gengar, Lucario, Pikachu, Keldor, Charizard, Gyarados, Argon, Keldor, Entei, Italian, Cinderace, Robot。OK， 耶！呢度係12包嘅，耶！包啊！係咯，一睇開。可能啲好嘢喺度嘅。OK，好。危險啊，阿女！咩啊？阿女危險啊！2包嚟，3包好易剪爛張卡啦！你中咗傻亞比歐啊！哇！點解咁勁嘅嗰度？好勁喎！又中咗張道具喎！哇，佢2張都係 N 嗰個。未到，哇！未到。我就一路睇佢反應啊，因為一路喺度。佢唔知邊一張係勁，佢等我個反應，我咪。我每張就喺度望緊佢個反應係點樣。哇！有另一張 MA 都係 Dragonite 喎，一樣喎。同埋佢中咗大腳白，你俾大家睇下。哦，中咗咩？哇！好差呢個反應，做咩咁細？好差呢個反應。點解燒到咁啊？佢中咗張 MA 雪妖女啊，超級。哦，中雪妖女都慘地嘅。如果講價值嚟講，佢中咗張比卡超係勁嘅，近排 OK 嘅，OK，近排都勁嘅。唔緊要，我哋仲有機會中金卡嘅 Last Pack Magic， 你要相信啊！即係呢張單冇。只要相信。山頂暗飛，高與低，得與失，即使無法躲避。 And it's not your fault, OK？ 哇！哇！哦，哇！聽到啦，大家啲反應知咩事啦？唔係擺20年應該會好勁。好慘啊！哇！小明真係好靚，我呢邊真係可唔可以大家睇翻呢邊同即係呢邊你睇下幾亂，同呢邊幾整齊啲咩事？抽唔到好嘢唔緊要，因為我哋想再加碼，我哋每人再送多一盒俾你翻屋企再抽過。希望你今次中金卡，如果中咗之後，我哋可以話俾我哋聽。咦？不如你揀一盒啊，俾你揀一盒啊！不如你幫我揀啦。唔好，我出名係好差嘅，我係。喂，咁可能我頭先中到，因為你坐我隔離喎。係啊，所以你揀。我有個朵叫地獄黑仔王嘅。咁啊，我揀個近我嘅咯咁。咁我都揀個近我噶啦。好啊。好耶！不如我哋咁樣啦，我哋都揀張卡送俾觀眾啦。咁咧，我哋留意翻遊戲方法。咁你哋一陣間就會送一張卡俾大家咁樣。好，咁嚟緊5月1號至3號咧，喺 D2 Place 1期咧會舉行 Poker Fest 嘅第2季啊！冇錯，今次第2季有啲咩咧？我哋有個好靚嘅打卡位啦，有過千萬嘅卡啦，同埋有新嘅遊戲玩，就玩 Flip Coin 喎。咁 Flip Coin 咩嚟嘅咧？我哋會現場咧請啲嘉賓嚟玩 Flip Coin 啦，只要贏咗嘅話就有免費卡包啦。免費！記住唔好錯過嚟 D2 Place 1期啊！我都會同大家一齊玩 Flip Coin 㗎，記得揾我。唔好企咁近啊！或者跟住佢，跟住就可能會。係啊，你送咗俾人嗰張卡都可以攞翻買翻嚟。
嗰張係 Charizard 你張噴火龍喎，實會見到，冇錯，一定見到有，一定有。原來就係佢放出嚟嘅。係啊，俾個小朋友認得個放 number 出嚟。咁樣係嘛？就係呢張咁樣。所以你可能嗰日會見到好多卡比獸嘅卡嘅，直接買咯。 OK。即係 J 同埋 Charmaine 今日嚟啦，咁啊亦都好開心，我哋一齊去開卡。想知下一集嘅 Podcast 有啲咩嘉賓咧？記得咧 like、subscribe 同 share 啦。拜拜。拜。